大家都話我哋係三無產品，因為我哋冇加香精、冇加湯精、冇加防腐劑。大家一個分析啦，我係羅慶記第2代嘅傳承人。羅慶記咧就係我老豆個姓同我媽個名夾埋一齊嘅。我哋啲馬仔係92年做到你家下啦，我做馬仔做咗30幾年啦。好多人話我哋啲馬仔比市面上嗰啲其他馬仔又貴，因為我哋啲馬仔你個原料咧就係用雞蛋就去搓粉嘅，就一滴水都唔加嘅，保證咧就係真材實料嘅，整出嚟嘅馬仔咧係細絲嗰個味道嘅。呢家我哋啲馬仔咧都係2000嘅配方，都係2000嘅味道。食過我哋啲馬仔個顧客有好多係翻轉頭再買嘅，食圈又買，食圈又買嘅話，2000嘅味道係得嘅，你加一樣係咁嘅味道。即係有啲機器咧就代替唔到人手做嘅，比如係搓粉同埋開皮咧就係用機器就冇咁好嘅。即係有個打包咧就係用機器代替人手，咁啊快啲啦。嗰啲馬仔咧食起身咧就係蛋香味又夠。食起身咧就好鬆化嘅，冇啱嗰啲公公婆婆都可以食到嘅。我哋因為冇保鮮劑咧，所以啲保質期咧就短啲，就半個月啦。